頭先講過係綠化地帶入邊咧，可能啲樹木咧都係要申請先斬得嘅，咁但係咧偷地咧就斬咗好多。咁點解要斬咧？為咩事要斬咧？其實佢嗰個係公共嘅地方嚟嘅啫，佢又唔阻礙我點解要去斬？如果當係我斬先算啊？嗱，呢個咧就即係西貢之友阿 James 都同我講過啦，解釋過俾我聽。佢就話咧，其實咧，因為如果有樹嘅地方去發展咧，譬如我起間丁屋喺嗰度咧，就好麻煩嘅。我唔起得丁屋㗎，嗰啲官地嚟㗎嘛。即係你意思就話，如果嗰度係有樹嘅，如果我要同政府去商討買呢幅地，係啦，租用呢幅地愛嚟發展嘅話咧，因為有樹嘅關係，佢就都唔會批嘅。同埋比較麻煩啲，同埋計住一棵幾多棵樹都發展，或者某啲樹原來已經係有相當嘅年齡啦。咁於是乎，如果我要申請發展呢幅地嘅時候咧，某啲樹需要保留，咁變咗我要發展嘅時候咧，就好麻煩啦。咁但係如果斬晒嘅話咧，就話你睇下，冇晒啲樹，橫掂啲樹都唔喺度啦，不如俾我發展啦，用第二啲嘅土地用途啦，咁樣。咁即係原案嚟嘅話，嗱，第一咧，可能深夜斬樹冇人捉到，咁但係斬完之後，即係同劏死牛一樣啫，深夜劏咁，警察嚟到都無能為力啦，咁樣。係啦，追查落去又點樣追查咧？而家係咪真係好似好無從入手咁啊？係嘛？係啊，因為地政咧就會即係唔可以去執法嘅，佢係揾漁農，咁漁農咧就去執法嘅時候已經太遲啦，啲人走晒啦。咁通常咧第一時間都係靠警察，警察嚟到咧就最多就即係停咗佢嘅啫，因為佢哋警察都唔知道係咪政府土地嚟噶嘛，定係私人地，所以亦都係即係變好麻煩嘅個手續，好令到好長嘅時間先可以做到呢件事咯。之所以揾地政咧，因為政府嘅土地究竟劃歸咗俾邊個部門去管轄咧，就地政就最清楚嘅。有甚至乎呢塊地係究竟係私人土地嚟噶，定係政府土地嚟講咧，地政係最清楚。咁第一時間所以要通知佢，通知完佢之後咧，執法咧就要漁護署出面執法嘅。咁但係始終，如果作為普通市民會覺得，咦，第一時間見到有可能有罪案發生，最好就通知警方啦。警方嚟到呢，因為佢又唔知嗰個地界係點樣劃嘅關係，有時只能夠袖手旁觀，冇法子啊，都做唔到嘢。但我哋明白佢嘅困難之處，但係都冇理由俾我哋嘅反應就係，啲樹死咗啊！我哋冇辦法噶啦。喂，咁我俾你啊，陳聰，你可以點做啊？即係諗個辦法去解決，又真係諗唔到喎。但係我哋冇出糧俾佢哋嘅，即係唔係出糧俾我去解決問題，出糧俾佢哋解決問題噶嘛。出糧俾佢都唔係大晒嘅，但係都係要諗下解決方法嘅。係點解咁講咧？因為仲有第二個離奇嘅地點咧，係發生咗第二次離奇嘅案件嘅。經過頭先我哋去咗南丫村之後咧，咁我哋有第二個地點啦，就係大網仔仁義路呢度嘅。咁啊 James 啊，呢度其實有啲咩問題咧？之前幾年前呢度就有一個違規發展咧，牽涉就有6間嘅丁屋興建。嗰個丁屋咧興建就係已經審批咗冇問題㗎。咁但係因為佢係冇批到，或者我唔知有冇申請到路去連接呢一個工程地點啦。有人咧千方百計就係有呢個非法工程去協助佢哋進行呢個屋宇嘅興建。以往就見到係斬樹啦，都100幾十棵㗎啦。咁就係近大網仔舊村嗰個方向。咁而家咧最新嘅情況就係呢一個仁義路靠近呢個水務處附近一條溪嗰度咧，佢哋就係起咗啲橋係非法嘅，利用呢條橋咧就係將啲物資咧就運送上嗰個西度興建。咁就住呢個問題咧，咁我哋今日咧就有地政行政助理張仁初就去解答下，究竟而家最新嘅發展係點？西貢地政處咧就喺個地方咧就張貼咗一個根據香港法例第28章土地雜項條文第6段嗰度咧，就要佢喺指定時間咧拆除呢個橋。咁喺我哋張貼咗呢個告示之後咧，呢個咁嘅橋梁已經係俾嗰個照顧人咧就自己拆除咗噶啦。嗱，就住頭先你講話適當時間，嗰個日子係幾多日咧？俾咗3天嘅時間佢哋去拆嘅。3日拆咗之後，咁有冇觸犯任何法例嘅？喺嗰個限期之內，照顧人係已經拆除咗所有嘅違規建築物，咁佢就冇抵觸嗰個相關法例噶啦。第4日都唔拆除嘅話，你可唔可以檢控佢咧？如果佢過咗期限咧，咁地政處咧都會將嗰個橋咧，我哋安排承辦商拆咗佢嘅。咁至於檢控佢咧，我哋係視乎捉唔捉到人啦。如果我哋係捉到嗰個照顧人嘅話咧，我就會考慮採取檢控行動嘅。就算係嗰條橋係起喺嗰個承辦商下邊嘅話，咁你哋都唔可以作出檢控，一定要係嗰個人承認嗰條橋係自己嘅，係我起嘅，咁你先可以做檢控，係咪咁解？我哋係揾到證據先可以採取考慮檢控行動嘅。James， 我聽你講咧，曾經即係拆完之後咧，佢又3日之後又會起翻條橋嘅，係咪有啲咁嘅情況發生？呢啲咪似我哋細個玩嗰啲河馬嗰啲遊戲咯，係嘛？你埋嚟捉我河馬，咁你捉我唔到，跟住你行開又再跑過咁啊，你又再捉多次。啱啱張生所講係嗰個咁嘅行動咧，你捉我咁啊貼紙再捉咧，係講持續咗年幾嘅，呢年幾係冇停止過興建嘅。執法部門忙一大輪之後咧，係遏止唔到嗰個情況。阿張生啊，就住呢個問題啦，咁你哋會點樣做咧？又係繼續張貼叫佢哋清拆
察係咪咁樣做咧？佢再重新有做呢個違法行為嘅話咧，我哋都係用翻我哋嗰個相關法例。照做，我有我哋自己嘅路，照做，我有我哋自己態度。政府土地嗰度咧，非法咁樣斬晒樹，整一條路上去。咁你哋又而家做咗啲咩措施咧？我哋查過咧，係有一啲樹木咧係真係俾人哋非法砍伐咗。現時嚟講咧，處理呢一個政府土地上面嘅非法砍伐樹木，係由呢個漁農護理處咧就引用相關法例咧係去執行嘅。程序係點樣做咧？譬如個市民有投訴嘅話，好多時咧就係警方咧就第一時間去到現場咧，將個信息話俾我哋聽。我哋咧就同時落到去發現嗰個如果係政府土地嘅話咧，我哋就會將嗰個非法嗰個通道咧就封咗佢先。跟住咧我哋就第一時間咧就知會翻呢個漁護處，等佢哋咧就引用相關法例去採取檢控行動。你知道你可以，我知道我可以，照做一定冇事，照做一定冇事。咁啊 James 啊，有冇啲咩建議你覺得可以即係地政其實可以做？咁我就建議一個取締嗰個程序咁複雜，牽涉好多政府部門係咪？又地政，又差人，又漁農，又規劃等等。作為一個市民，我哋唔知咁多嘢噶嘛。最簡單有一個熱線係由地政去牽頭，咁就令到我哋西貢居民可以一個電話咧，就可以將一啲嘅涉嫌違規嘅行為咧，就可以通知地政。但係我好強調，有關嘅法例唔去修改呢，令到呢啲不法承建商觸犯啲相關法例係冇一個即時嘅檢控。呢條橋就係一個好嘅例子，南丫村亦都活生生嘅例子講俾你聽。我斬晒，你奈我唔何。呢兩個個案搞到咁多部門介入，咁高調，到嬲尾都冇人係因為咁被檢控，甚至相關工程都可以繼續如期進行嘅話呢，嗰啲不法嘅發展商佢會以呢一個為例呢，令到佢更加覺得我冇需要去遵守相當法例去做。咁變咗呢個信息係仲恐怖過嗰百幾棵樹被斬，或者一條橋起咗條溪度嚟得係更加恐怖同埋值得憂慮。嗱，西貢咧的確係香港一個好靚嘅後花園，咁希望大家可以好好保護佢啦，唔好俾佢受到破壞。但問題提出咗，我哋都會跟進嘅，睇下可唔可以有一個解決嘅方法啦嚇。大家點樣可以監察住啲非法砍伐樹木呢個案啊？仲有條橋咧，係起完3日之後咧，佢掛牌出嚟，你拆完佢之後咧，原來啲冇事噶咯，冇事噶。你下次再起，佢再掛牌，你拆完又冇事。咁但係問題就如果你唔拆咧，就用公帑嚟拆。咁啊，所以咧，一係就牽涉公帑，一係咧，件問題已經發生咗喺度啦，但係暫時咧好似冇方法咧可以捉到個真兇咁。好啦，聽朝早嘅同一時間，我哋先再出現。我哋再要跟進嘅呢個問題。